媽咪，今日派咗英文測驗卷啊！係咪拎嚟睇下？有90分啊！好好喎，我都係咁諗嘅。不過有10分拎唔到咧，你可以更加好㗎。嗯，你睇下呢度 asteroid 啊，係人都識串啦，點解你又串錯㗎？對唔住。仲有呢度啊，女，媽咪同你講咗好多次啦。現在式 he she is 嘅動詞後面要加 s 嘛？點解你又漏咗嘅？對唔住。你唔好再同我講對唔住啦，你同你自己講啦。成績係你㗎，你要自己負責任啫嘛。知道。你睇人哋表弟啊，幾聰明啊，年年都落考第一㗎。我應承你唔會再錯，我會俾心機溫書㗎啦。你唔好再令我失望啊，女！你要記住啊，100分先係完美嘛。哦。唔係啦，星期6嗰啲畫班我幫你 cut 晒佢啦。媽咪再幫你報多2個補習班，報英文。吓，冇啦，我好中意㗎喎。你聽媽咪話啦，媽咪係為你好㗎。你唔夠人叻，將來出嚟社會做嘢，你會後悔㗎。哦。我翻嚟啦。爹哋，喂。今日派咗英文測驗卷，有90分啊！睇過，係喎，叻喎。你應承過我會帶我去迪迪尼樂園玩㗎，你幾時可以啊？我幾時應承過你？吓，你唔記得啦？是但啦，去啦。媽咪，咁爸爸都應承咗你，咁去啦，我同你去啦。多謝媽咪。但係你要記得帶埋 grandma book 去喎。吓？咁到時媽媽同你去啦，爸爸要翻工啊，我俾錢啦，好唔好啊？吓，你明明應承過我㗎喎，我好想同你玩啊！之前親子運動會朗誦比賽嗰啲你都冇嚟。咁爸爸要翻工啊嘛，我好忙㗎，下次啦，好唔好？唔好啦，你陪我玩啦，你同我去啦。喂，咁你仲去唔去啊？誒，唔好咁啦，曉欣。明明應承過㗎嘛。喂，夠啦，葉曉欣，你再係咁扭計，信唔信我罰你出門口屋企啊？你陪我去啦。你出嚟！喂，我講得出做得到啊！喂，你有冇企？你有冇嚇親佢啊？下就大㗎啦！佢淨係識扭計同喊，你生性啲啦，成熟啲得唔得啊？冇事啊，女。爸爸可能太攰嘅啫。冇事嘅。葉志謙，你頭先咁暴躁做乜嘢啊？暴咩躁啊？平時咪又係咁。你喺出面就對人好好，你次次翻親嚟屋企，一唔滿你意你就咁大聲鬧我哋。咁先朋友係咁教㗎啦，唔通我有去扭計咯？咁你都唔係咁樣同個女講嘢㗎？仲有啊，你次次翻親嚟你就係入房喺度撳手機，你唔使理我哋㗎啦。我而家唔撳啦。咁我出去做嘢翻嚟就係養你哋㗎嘛，我唔揾多啲錢，你點生活啦？咁你做嘢都有個限度㗎嚇，你日日都唔喺度，出面啊，人哋就嚟以為我哋係單親家庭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喂，你越講越過分喎，陳嘉玲嚇，咁你咧？我點樣啊？你淨係識叫個女溫書做功課，溫書做功課，溫書做功課。佢而家去迪尼啦，佢去玩啊，你都要叫佢帶埋本 grandma book 去啊！你有冇搞錯？你咪黐線㗎！你知唔知出去人就會鬆散啊？啲同學追緊㗎啦，啲成績追緊上嚟啦，唔通我哋原地踏步啊？仲會分分鐘退步添㗎。咁佢去放鬆下玩下好正常嘅啫。個女都唔係懶啦，去到90分啦，你仲想佢點？90分咪唔得咯，100分先係完美啊嘛！我唔想同你講啊。有咩問題啊？
我細個都係咁長大噶啦。我香港大學讀到碩士啦，我相信個女都一定得噶。唔講啦，瞓啦，好唔好啊？Hello， 嘉玲，你邊個？點解你知我個名嘅？唔使驚，我係時時刻刻都看顧你嘅天使。天使，我唔想死住啊！我仲有個女同埋個老公噶。放心啦，今日我係要嚟帶你睇啲嘢嘅。嚟啊！睇啲嘢？喂，去邊啊？媽媽，今日派咗英文猜五卷啊！睇下90分啊，仲有10分去咗邊啊？上次拎80分，今次拎90分都有進步啊！嘉玲，我點教你㗎？100分先係完美啊嘛！對唔住，你睇下，又係呢度 he she it 後邊個動詞係要加 s， 高係加 es， 我講過幾多次啊？對唔住，你一定係唔專心先會咁樣啦！我教過你好多次㗎咯，真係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對唔住，你淨係識講對唔住，你真係令我好失望。你睇下隔離，阿何師奶嗰隻狗啊，都好過你啊！我一係送禮俾何師奶，我要阿黃算啊！唔好唔好啊，會俾心機啊！你一係以後你都唔好去公園玩，你放學。知道。你快啲做功課。你睇唔睇到 he she it 啊？動詞啊！啊！你真係講嘅，你都係咁嘅喎。唔好啊，媽媽。你真係打唔得嘅喎。你細細個就要經歷啲咁嘅嘢，你一定好大壓力啦。OK 啦，媽咪都係因為錫我，想我好，有壓力先有進步嘛。3月7日，星期5，陰天。今日我又激嬲媽媽啦，大髀又多咗幾條瘀痕，真係好痛。我估鬧我鬧到隔離鄰居何師奶都聽到，連阿旺都聽到。所以我而家對曉欣已經好好啦，我冇打佢，我亦都冇大聲鬧佢噶啦。大聲同細聲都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係你所講嘅嘢啊！我真係好差，連一隻狗都不如，媽媽先唔中意我，我嘅存在一啲都唔好100分先係最重要。我永遠都唔會係媽媽心目中最完美嘅女。如果有日聽到媽媽講我愛你就好啦。我愛你。Hello， 志謙。你點知我名㗎？你邊位啊？唔使驚，我係時時刻刻都看顧你嘅天使。天使？我未想死住喎，仲有個老婆同個女㗎喎。放心啦，今日我係要嚟帶你睇啲嘢。嚟啊！咩帶我去邊啊？喂喂，好啦，呢度唔係我以前住嘅地方，你帶我嚟睇咩啊？都11點幾咯，阿爸仲未返嘅。阿爸，啊，翻嚟啦！乜你今日又咁夜嘅？係賺錢做嘢冇辦法啦。子軒送俾你嘅。哇，多謝阿爸。乖。唉，我都係好眼瞓啊！我去沖涼瞓覺先啦，你都早啲瞓啦。阿爸，聽日星期六，我
我哋咪去海浪公園玩嘅，我哋幾點出發好啊？聽日唔得喎，我要翻工啊！吓，但係你明明應承咗我噶喎。我都話唔得啦，聽日。但係明明應承咗噶嘛，我唔要，我唔要玩具車，我要你同我一齊去海浪公園好啦，玩。葉志軒，你再係咁樣扭計啊嗱！你信唔信我剝晒你啲衫褲，你埋屋企啊？冇啊冇啊！你仲喺度嘈屎冇巴閉，冇啊跟住嚟冇啊冇啊，唔敢啊，行啊對唔住啊，冇啊冇啊行啦！冇啊，唔敢啦，我冇啊。唔好，淨係識得喊，冇啲用噶，成熟啲啦你。對唔住阿爸，對唔住阿爸，好凍啊！對唔住啊，我想翻屋啊！翻咩屋企啊？你今晚唔同我喺度企滿一日，聽日你唔好翻嚟啦。唔好啊，唔好啊！你細細個，阿爸就要咁對你，你一定好唔開心啦。唔係啊，爸佢講得啱噶喎，做人要成熟啲噶嘛，喊係冇用噶，所以好努力咁揾錢咯，我揾錢翻嚟，咁我可以做好本分咯。但係你一直壓抑緊你自己嘅感覺呢？嚟啊！3月7日，星期五，陰天。琴晚我激嬲咗阿爸，我好想同佢一齊去海浪公園玩，但係佢又因為返工去唔成。我甚至可以唔要我好想玩好耐嘅玩具車，因為我淨係想同佢一齊。不過可能我唔夠成熟，淨係識得嗌，激嬲咗佢，仲俾佢除晒衫企喺屋企門口罰企，又俾啲街坊望住，我都唔敢望住佢哋，感覺好無助，好孤獨，好羞恥。今朝阿爸終於俾我翻返入屋，但係而家夜晚11點，阿爸都未返。不過我都唔會失望，因為冇期望，唔係冇失望咯。3月7日，星期五，陰天。今日派咗英文測驗卷，有90分啊！我好開心，但係原來都係做得唔夠好。媽媽講得啱，100分先至係完美。我幾時先可以成為媽媽完美嘅女？可能要讀到碩士先可以。我為咗今次測驗好努力，因為我真係好期待爸爸同我一齊玩。但係佢又唔得閒，我仲好唔成熟咁樣激嬲佢。頭先聽到佢哋鬧交，其實佢哋都係為我好，只不過我只會令佢哋不斷失望。佢哋心目中嘅孩子一定唔係我，希望有日我可以做得好，咁樣佢哋就會愛我。